好，今日即係大家見到個標題都知道今日係講怪味糖噶啦。咁點解好似同平時睇開嘅怪味糖有啲唔同呢？咁因為呢一隻係20種嘅，咁有啲我食咗嘅，即係有啲我食咗啲啲啦。喺呢個喺屯門一田廣場一田超市度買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嘔吐味啦，即係嘔吐物嗰隻味啦，有鼻屎味啦。有臭油鼠味啦，咁有臭雞蛋味啊！好似影錯咗，係呢度臭雞蛋味啦。然之後呢度就係嬰兒尿布味，或者係第二隻味啦。咁其餘嗰啲都係新出嘅，咁通常都唔難食嘅新出嗰啲。我發現有一個好搞笑嘅地方就係話，嘔吐物味全部都係好味嘅，唔係嘔吐物味，即係有可能嘔吐物，有可能係嗰個係即係有可能係土味啦，但係我發現我呢個全部嗰啲呢一隻色嗰啲全部都係土味嚟嘅，呢一隻又全部都係鼻屎味嘅，呢啲全部都係臭雞蛋，呢啲全部都係嬰兒尿布味，所以全部都係統一嘅，冇話咩怪味，有可能怪味，有可能唔怪味嗰隻咯。咁呢度咧就有說明書啦，係啦，同埋呢一啲嘅，我冇臭物味，不過俾大家睇下呢個最多人關心嘅嘔吐物味，佢係點嘅咧？focus 到？算啦 ，focus 到而家 focus 到，咁得啦。咁我而家就會試食嘅。咁我一定會準備啲嘢啦。首先嘔吐袋一大卷，我最中意飲嘅雪梨茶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食咗嘔吐，即係大家好想知土味或者嘔吐物味係點啦。咁我而家卡片準備一下。咁大家好，我而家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咁所有材料啦，咁包括嘔吐袋，你一定要準備嘔吐袋，因為費事你嘔嘅話就好難食啦，會變咗係即係更加難食。如果你冇嘔吐袋嘅話，會變咗。咁咧我就會唔好意思啊。我今日就一定會食咗嘔吐物味或者係土味嗰隻糖先嘅。咁我而家試俾大家睇啦。我揀一粒多紅色嘅先啦。呢度啊，俾大家睇睇，得唔得？冇錯，呢粒我試食啦。係土味嘅。咁係土味啊！土味咧就係好似一般食土咁啦，係咯。咁食唔土味都幾好味嘅。咁即係我哋已經食咗呢一隻味啦。我哋而家就試食一下嬰兒尿布味，因為有人話嬰兒尿布味一啲都即係冇料到啊。喺度食嬰兒尿布，我揀晒啲嘢擺喺度先，好冇？臭油鼠，呢個臭雞蛋啊，係個。呢個鼻屎味好難食嘅真係，我覺得鼻屎味仲難食過其餘嗰啲咯，真係最難食我覺得。咁咧，我已經食土味啦，所以而家咧就開始我嘅嘔吐旅程，真係好難食嘅嘢。因為我之前都食過，咁先食嬰兒尿布冇咁勁嗰啲啊。咁通常都冇椰子味，因為通常同一即係呢隻全部怪味，呢隻全部好味，呢一隻全部怪味，呢一隻全部怪味咁咯。咁呢一隻啦，我都希望唔好中招，但通常都中。我試下先。咁我諗住唔吸片啊，食嘅過程咩望下。冇錯。都唔係幾難食，我應該可以配完呢個就應該又食得落嘅。雖然我都準備咗，好彩我準備咗啲雪梨茶，咁咪實嘔咯。但聽人講啲臭油鼠味都好難食，即係好似喺個口度放屁咁啊。第二隻我係試臭油鼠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已經食完啦，大家好啊！
又翻返嚟啦！我已經食完嗰隻嬰兒尿布味，好 OK 啦嚇。飲完嘢真係冇事。呢個臭油水好多人驚嘅，真係好臭啊！真係。咁我而家食啦。哎呀，好難食！即係我一咬已經喺度放緊皮，所以我即刻嘔咗出嚟俾大家睇下。我淨係咬咗一啖㗎啦，講真。呢度咬咗一啖啦，見唔見到？好一啖咋就想嘔，真係好難食，好似放屁咁。但係千祈唔好食呢隻先啊，真係好難食。嗱，我影住你即係到你啦，即係我而家到你啦。最後一隻係你，即係牛油柏君，一就係臭雞蛋味嘅。通常係臭雞蛋，試下先。我都係一咬先，試探下唔難食先咬嘅。哇，好難食！我都係咬咗一啖就發現咗佢難食嘅。咬咗一啖唔難食嘅話，我先食落肚嘅。咁呢一隻鼻屎味聽人講就唔係幾難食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臭油水係最難食嘅，因為我未食過嘔吐物。咁臭雞蛋我反而覺得仲好過臭油水咯。咁好似冇芝士味，臭芝士係咯。而家到你啦，呢一隻目標人物臭雞蛋或者係牛油炮，通常都係臭雞蛋。我而家試一試咬一咬。臭雞蛋咬落去係甜甜地嘅。但之後就開始發啲臭味，已經發咗臭味，好臭，所以我已經決定唔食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呢條片呢，就係齋係咬一咬，如果臭嘅話就唔食噶啦，而唔係真係成粒擺晒入口嘅，試都唔試嘅。咁我哋已經試晒啲舊口味，即係話例如話嘔吐物啊之類啲嘢啊。咁我哋而家試下新口味啦。我都唔知大家想我試邊一隻先咯。咁如果你係想講嘢嘅話，就喺留言板度寫哈利波特怪味糖，然之後冒號就話邊一隻色啦，或者第幾格，係咯，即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係咯，算啦，我唔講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1、12，唔係呢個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啊！嗱，就係咁樣咁多好數啊！咁係咯，咁我就會試我自己想食嗰邊隻啦。我想試下呢隻係橙味嘅啊！我拎出嚟先，同埋想試下呢隻檸檬味嘅，聽人講話係，唔係睇到係。呢個呢咁難食，好似好核突咁樣。因佢話係西瓜味，咁你而家試下，先試下呢一隻先，橙味嘅，都係咬一咬先。啊，呢隻食得，呢隻橙味食得落肚，呢隻食得肚。咁我都幾推介大家買呢盒啦，可惜冇乜怪味咯嚇。呢盒65蚊啦，啱講咗屯門一田超市買嘅，好味道。我而家試下呢隻，佢話係檸檬味嘅，真係檸檬味，不過有啲難食，我嘔啊！橙味好味，但係檸檬味梗係我嘔算。咁而家到呢一隻啦，係 watermelon 嘅，試下先。好臭，唔食得啊，好難食一隻。俾大家睇下佢哋啲屍體，全部都咬過一啖就去抌啦，即係咬過一口就抌得。呢一個唔係，因為呢個我係好味道，本來就係俾個檸檬味搞我咗。咁今段片呢，咁都係講咗啦。如果大家想即係我拍邊一隻味呢，你哋就喺留言區度寫啦。咁希望大家訂閱我啦，同埋點 like 咯，係咯，係咁啦，拜拜。